大家好，又係我達達。咁今次咧就同大家睇翻呢個 Nokia M8嘅一啲基本操作啦，同埋中文輸入嘅界面嘅。咁呢部機咧，咁啊得一粒 Home Button 啦。咁同以前嗰啲 S60嘅機唔同嘅。咁啊以前嗰啲有接電話啊、停電話嘅button 啦。咁而家咧就接來電啦，或者係拒收來電都會係喺個觸控螢幕上面做晒嘅。咁而呢粒掣咧 Home Button 咧，其實咧就會係俾你揀翻呢個功能表啦。撳多下就出翻去呢個 Desktop 啦。咁呢個 Desktop 咧，咁係亦都係打直同埋打橫都用得噶啦。咁亦都會有一啲呢啲咁嘅 widget 啦。咁其實會係一啲程式嘅捷徑啊，或者係一啲資訊嘅更新啊咁樣嘅。咁而呢個 desktop 咧會有3個自定嘅 desktop 啦，咁你可以按住自己需要咧去自由地加翻呢啲 widget 落去嘅。咁啊方法咧就係撳住某一個 widget 啦，跟住咧就可以自己將啲 widget 調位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唔想要某一個 widget 咧，咁可以撳住嗰個 widget，跟住咧就放手，跟住就有個移除嘅選項啦，咁你撳啦。咁呢個騰出嚟嘅吉位咧，就會有個加號嘅。咁我撳一撳個加號之後咧，就會有個widget 嘅目錄啦。咁就會係你裝過嘅啲程式啦。咁呢啲都會係一啲有資訊更新啦，同埋一啲基本即係手機本身有嘅一啲程式嘅一啲 icon 嚟嘅。咁啊，譬如揀翻呢個時間和模式啦。咁呢度就會出翻時間和模式嘅呢個 widget 啦。咁其實呢啲 widget 都可以重複嘅，咁視乎你自己需要去加翻啦。咁因為某啲 widget 咧會自己上網嘅，咁其實咧亦都可以咧令到佢變成離線嘅。譬如如果你用啲唔係無限嘅 data plan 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咧將呢個widget 咧設定為離線模式啦。咁方法咧就係去翻選項呢度啦。咁widget 切換至離線模式，咁咧你揀咗呢個之後咧，咁啲 widget 就唔會自動幫你連線噶啦。咁直至你揀翻呢個在線模式咧，先至會幫你連翻線嘅。咁確保翻啲 widget 唔會無端端用咗你 data 而你唔知道啦。咁打電話咧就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揀翻呢個撥號啦，咁就會有翻呢個 dialer 啦。咁跟住咧你可以揀翻呢個聯絡人嘅公仔啦。咁呢個功能表嘅界面咧就同S60第5代嘅界面就差唔多啦，都係用翻呢啲公仔啦。咁其實咧嗰個用法咧都分別不大嘅。咁但係咧我哋亦都可以自定呢個功能表嘅界面嘅。咁方法就係選項啦，跟住咧呢度有個組織嘅。咁呢個咧組織嘅做法咧就係亦都係將啲 icon 可以調位啦。係啦，咁如果想用唔同嘅folder 咧，亦都可以嘅。咁可以揀呢個選項啦，新資料夾，咁可以整個 folder 落嚟，咁可以將一啲 icon 咧就搬落去呢個 folder 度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動作都要練習下。咁呢個即係呢個組織呢個 icon 嘅做法咧，咁就其實同 iPhone 4嗰個 folder 咧有少少相似啦。咁其實同電腦Windows 上面嘅 folder 嘅 concept 都差唔多嘅。咁咧我可以按住自己需要就將你常用嘅嘢就搬出嚟啦，或者搬入去啦。咁或者自定翻個次序啦，等等嘅。咁另外咧，啲人咧就唔慣呢個大公仔模式嘅。咁可以咧喺呢個選項呢度咧就揀翻呢個清單檢視，咁就會有個清單咁嘅模式去揀啦。咁有時候可能啲程式字長嘅話咧，咁呢個清單模式就會見到晒嗰個程式個名啦。咁但係唔好處就係個手指就難撳啲啦。
咁我中意圖示檢視嘅。咁至於短信嗰方面呢，咁其實呢，我哋可以揀翻個短信嚟睇下啦。咁短信呢度呢，就會有一個會談嘅模式啦。咁就見到有一個雲一個雲咁樣嘅。咁我哋如果要 reply 嘅時候呢，我撳翻呢個空格啦。咁你見到會有個一個咁嘅 virtual keyboard 啦。如果你係手寫嘅話，呢度就可以寫字啦。咁啊，譬如你可以寫個我字啊，咁樣咧。咁其實嗰個辨識率都幾好嘅。咁我潦啲咧都冇問題嘅。咁啊，連筆啦，咁佢都可以認到嘅。咁啊，亦甚至乎有啲香港字咧都可以認到嘅喎。咁不過咧，呢個中文輸入咧就嗰個切換方面咧就比較複雜少少嘅。咁啊，你見到而家係手寫啦。咁如果我想去呢個去翻呢個倉頡啊，或者係其他輸入法係點樣做、點樣切換咧？咁啊，可以去翻打橫個 keyboard 先啦。跟住咧，呢度會有一個鍵盤咁樣嘅 icon。咁就撳翻呢個 QWERTY 鍵盤啦。咁你見到呢個咧就會有個筆畫輸入法嘅一個啲掣啦嚇。咁啊可以用筆畫輸入法啦呢度。咁你見到亦都有啲數字啦，有啲符號啦咁樣啦。咁如果你撳英文呢個咧，就會有英文嘅 keyboard 啦。咁啊撳一聲呢個咧就會有數字同埋符號啦。撳多下 Shift 咧就會有其他嘅符號嘅。咁基本上咧，如果你想用翻手寫咧，咁咪係撳翻右下角呢粒，咁就有手寫可以轉啦。咁呢個手寫咧，咁啊亦都有唔同嘅模式嘅喎。咁啊可以有中文模式啦、英文模式啦、數字模式啦。咁數字模式又冇得寫數字嘅，純粹俾啲掣你啦。咁啊英文咧就可以寫英文字母啦。咁中文咧，亦都可以寫翻中文啦。咁啊，值得一提嘅咧就係咧，你寫完個字之後咧，呢度會有啲聯想字嘅。咁啊，譬如我寫個李字啦，咁佢哋會有啲同李字有關嘅嘢啦，李寧啊、李鄭屋啊，咁下低繼續有嘅。咁啊，甚至乎李錦記啊、李斯特城啊、李鄭屋村啊，呢啲都有嘅。咁啊，方便你輸入翻落去你嘅短信度啦，去翻呢個鍵盤先。嗱，咁點樣 switch 去呢個倉頡鍵盤咧？咁你見到其實呢度頭先係呢度係 switch 去手寫啦，咁但係倉頡咧，咁就要喺呢個位度揀嘅。咁跟住咧就揀設定。咁之後咧喺呢度會見到中文鍵盤輸入呢度係寫住筆畫啦。咁呢度我揀翻倉頡，咁跟住返回，咁就會見到個倉頡嘅鍵盤啦。咁樣咧，但係呢個倉頡咧都會係用翻普通嘅倉頡嘅取碼啦。咁如果大家係慣用速成嘅話咧，咁點做咧？咁其實可以出翻去啦。跟住咧，就係呢個設定呢度，咁啊有個手機嘅，跟住揀翻語言，喺呢個預設輸入法呢度咧，咁啊有幾隻啦，有筆畫啊，有倉頡，有英文咁樣啦，咁我揀翻倉頡啦。咁呢度下低倉頡輸入法呢度咧，就會有得揀簡易嘅倉頡同埋進階倉頡。咁簡易啊，即係其實等於速成啦。咁揀翻簡易倉頡之後咧，嗰個倉頡嘅 virtual keyboard 咧就會用翻速成嘅方式咧去取碼嘅。咁我譬如我撳住呢個 home button 咧，就會有呢啲開咗嘅應用程式，我可以切換啦。
咁我去翻頭先打緊嘅 SMS 度。咁 suppose 呢個咧應該會變翻呢個速成嘅應該除碼方法啦。譬如我打翻鰂魚涌嘅鰂字啦，咁就係公公咁樣啦，咁就會有啦鰂字。咁啊，呢度亦都有啲聯想字啦，亦都係俾翻漁涌站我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比較麻煩少少嘅中文輸入法嘅一個切換啦。咁如果你用死一隻中文輸入法，即係如果你係淨係識手寫嘅，咁用死一隻手寫係冇問題嘅。如果你淨係用倉頡嘅，咁用死一隻都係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要之間切換嘅話咧，咁就要了解清楚點樣做啦，因為嗰個步驟都比較複雜。咁另外咧，如果你係用慣簡體字嘅話咧，咁其實咧喺呢個書寫語言呢度咧都可以揀翻簡體字嘅。咁其實咧簡體字亦都會有自己嘅一 set 輸入法啦。咁就譬如呢個係拼音啦，如此係。咁亦都可以揀翻當你呢個鍵盤出現嘅時候咧，究竟係用筆畫啊定係用拼音嘅？咁呢個係簡體中文嘅選項啦。咁其實繁體中文又有另一 set 啦。咁啊比較似 Windows 咁嘅即係設定方法嘅，咁啊比較複雜啲。咁啊唔緊要啦。咁其實如果大家慣咗嘅話都 OK 嘅。咁呢個 keyboard 都 virtual keyboard 都幾好打嘅。咁暫時今次咧就 review 住咁多先。咁我哋下一次咧就同大家睇翻Nokia M8嘅其他更加有趣嘅功能。咁繼續留意翻我呢個 blog 啦。拜拜。